嚟到呢個馬來西亞出名嘅黑風洞啦。咁喺我後面咧就係嗰條大樓梯啦。咁你200級先去到個黑風洞啦。咁你見到後面咧金色個神像咧係失建陀神像嚟嘅，係全世界最高噶啦。係啊，咁嘅印度教一個好重要嘅地方。喺一個國外，尤其是係國外一個重要嘅地方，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呢條側邊嘅環境咧係好多嗰啲即係雀仔啊，同埋嗰啲馬騮咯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入去嗰陣時咧，有人咧會 check 你嘅，就係你啲短褲咧唔可以太短，你唔可以應該都唔可以露膊噶啦。咁佢會 check 你嘅，你唔得就你就入唔到去咯。係啊，咁你要注意咯，尊重翻佢嗰個宗教。OK， 行咗200級之後，我哋已經到啦。咁你見到呢係石呼岩嘅山丘啦，咁又已經有4億年嘅歷史啦，已經。成個山都係好大。好啦，咁呢個洞咧，其實咧都係真係天然形成嘅。咁其實咧有一件好重要嘅事件咧，就係9·11事件啦，就係9月1號咧，就係有啲人咧就係反日軍，因為以前咧二戰時期咧1942年咧吉隆坡淪陷，咁然之後隨住咧新加坡嗰邊咧都失守啦，咁成個馬來西亞咧都淪陷，咁所以咧嗰啲反派咧，例如啲共產黨嗰啲人咧，亦都會喺呢度咧開啲秘密會議啊，就係去反啲日軍咯，係啦。即係成個馬來西亞咧，同香港一樣，都係統治咗，即係俾日軍統治咗成3年零8個月嘅。咁其實咧呢個黑風洞咧，其實同即係佢呢個成個封住咗咧，所以啲信號好差，見唔見到？撈唔到啊！我 try again 都唔得嘅，係啊。去登個頂啊！好熱啊，好攰啊，好靚啊！自然光係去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個 LYL International Karting Circuit。咁呢個係全亞洲最大嘅戶外高卡場啦，成1.5公里到啦，係啦。咁有成20幾個彎，咁你可以揀邊款車嘅。咁我揀一個比較低啲 CC 嘅車，係啊，驚控制唔到，係啊。咁樣咯，咁佢哋會首先佢哋會你買咗啦，你 register， 然之後去個 counter， 就book 咗啦，即係佢同你講，然之後咧就做埋手續咧，你就等個 section， 佢會 call 你名，然之後咧即係等你 call 嗰個 section， 然之後入去一間房咧就去做 briefing 嘅，咁係咯，然之後你就等，然之後落去玩咯，係啊。咁記住就唔可以撞嘅呢啲，即係呢啲係即係整爛咗係好貴嘅，係啊。一啲衛生問題啦，咁佢戴頭盔咧，你要戴呢個頭套嘅，一定要嘅。咁有得買啦，同埋有手套咯，咁就笠落去個頭咯。咁我玩咗2轉啦，其實都幾好玩嘅，即係好似 F1 咁樣。佢其實都走得快嘅都，所以要小心啊，係啊，小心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慈廠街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呢個係類似唐人街嘅物體啦，都係啲夜市啊咁樣。
唔係好多唐人，多數都係巴基斯坦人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晚咧就嚟呢度 Duri Duri 啦，食呢一個榴蓮啦，好靚啊，好食啊！應該我哋試下。好啊，咁記住呢個榴蓮咧係尖嘅，所以唔好掂，要戴手套先可以掂到嘅。咁你見到呢度佢有插咗支旗咁樣咯，好搞笑。咁佢帶咗少少苦咁樣咯，呢個蘇丹黃。咁馬來西亞出名榴蓮啦，咁呢啲應該都係本土種㗎。咁我哋試下先。佢係榴蓮味，但係有少少苦咁樣咯，好少，幾好食。唔中意食榴蓮嘅人咧，就真係唔好意思。呢個 Ksenia 咧就好似模擬緊咧而家出面社會咧有咩工做 immigration 嘅地方啦，然之後有一個security 咁嘅物體啦，咁佢着住好似即係入境處嗰啲人啊咁樣啦，然之後佢哋就會 check 你嗰啲嘢啊，然之後俾你入去咯。然之後佢就係成個世界，然之後揸飛機啦。其實你會好多工做啊，咁我第一樣嘢做咧就係嗰個飛機啦。咁我哋一入去咧就係做呢個飛機師啦。咁佢俾50蚊你嘅，然之後你就即係有啲工咧你要俾咗錢先，佢哋先可以玩嘅。係啊，每一間咧佢哋都會有個飛機嘅頭咧會趌出嚟咁樣啦。咁我哋玩嗰陣時咧就係揸飛機，即係模擬駕駛嗰啲咯，係啊。呢個 Ksenia 咧就好似模擬緊咧而家出面社會咧有咩工做。咁我係小朋友咧，所以我哋就唔可以做啦。我哋未成年出去做嘢係犯法嘅，係啦。就可能呢個 Ksenia 就係俾我哋試下，睇下你有咩工你想做咁樣咯，去為未來我哋嘅世代設想咁樣咯。咁我4歲嗰陣時咧，我去第一間咧就係喺日本個 Osaka。